好，大家好，嚟到呢度咧睇一睇嗰個咩係為之去到虧啊？咩為之係有做開運動嘅熱實症嚇？咁呢啲都係其中一啲例子啊。今日唔係主題啊，今日嘅主題咧係肩頸痛再加少少鐵打嚇。大家有冇好好地休息咧？睡眠質素好唔好咧？我哋要洞悉作事嚇，呢樣嘢講到內科嗰陣時先講，今日打算講下呢兩樣先。咁肩係肩，頸係頸啊，點解成日都會肩同頸係一齊嘅咧？咁另外咧就係啲人咧係咪都同我講話我鐵打，腳板底又要鐵打，又唔見你話胳肋底要鐵打嘅喎？咁對一個中醫全科嘅醫生嚟講咧，其實你唔使同佢講鐵打嘅，你講俾我哋聽咩唔舒服就 OK 㗎啦。你又唔會同阿西醫講我咩病啊，你開藥俾我啊咁樣嘅，點解你會同阿中醫講啊？你我鐵打啊咁樣咧？咁 anyway，咁肩同頸咧，因為有共生嘅肌肉嚇。咁之前講過啦，咁頸骨有7節啊，最底嘅第7節咧，跟住就係大椎。每個人都可以摸到自己嘅大椎㗎，伸手向後喺頸最底嗰度凸起有一粒圓嘅比較大嘅就係大椎嚇。嚴重嘅富貴或者超肥嗰啲係摸唔到㗎，呢啲例外嚇。咁大椎兩邊就延伸嗰個肩骨啊，所以咧肩同頸咧其實可以分開，但係亦都因為肩同頸有共生嘅肌肉咧，咁其實佢哋嘅痛咧係可以分開或者互相影響嘅。咁骨嘅錯位而痛啦，或者肌肉而痛啦。咁好多病例，例如係話頸椎病啊、瞓喺頸啊、頸弧度差啊、太直啊、富貴包啊、烏龜頸啊、肩周炎啊，或者係甚或乎係肩半脫臼咧，都會令到肩頸痛嘅。但記住一個大重點咧，所有骨頭係俾好多嘢包住嘅，肌肉啦、脂肪啦、血管啦、動靜脈啦、黏連位啦、軟組織啦、韌帶啦、神經線啦，咁各樣那樣，淨係骨頭硬嘅啫。咁所以咧，俾咁軟嘅嘢包住晒。但係咧，除咗骨裂或者骨折之外咧，呢啲咁嘅軟嘢咧都可以令到我哋有痛症嚇。呢個 apply to 大部分嘅痛症嚇。咁肩頸同埋手腳咧都一樣係可以分開左右咁痛嘅。咁即係如果你左邊瞓喺頸，右邊肩周炎就真係幾慘嘅。瞓喺頸比較常見嚇，其實即係成晚係冇喐過，長時間咧都係個頭同埋頸係同一個姿勢，因為正常一般人每晚嘅姿勢咧可以轉身18至36次咁樣為之正常嚇。咁就好明顯瞓喺頸就係即係冇喐過啦，咁所以會唔舒服嘅。頸椎病、頸骨錯位或者頸弧度差啊，呢啲咧都屬於係長期病嚟嘅，咁需要比較長嘅時間去調整，再加上咧一啲改善嘅姿勢嚇。呢啲一般嚟講咧都會令住你頭痛啦、頭暈啦、有耳鳴啦咁樣嘅。咁一般嚟講呢啲都係叫做都市病㗎啦。咁如果你係平瞓嘅話咧，小心就係平瞓嘅枕頭咧係會比側瞓嘅應該係矮一啲嚇。側瞓嘅枕頭咧係應該同你單邊嘅膊頭咁高㗎嚇。唔好烏龜頸啦嚇。咁得閒咧就向上望下，唔一定係向天嘅，即係室內都可以向上望下，練下你頸嘅肌肉嚇。題外話咧就係貓咧啲骨咧係多過人類好多嘅，啲骨咧亦都唔會好似我哋咁連埋㗎，所以咧佢哋係唔使整骨嘅。佢哋亦都做多好多我哋高難度嘅動作，好似瑜伽咁樣，但係其實佢哋係冇肩頸痛呢樣嘢。高矮嗰啲貓碗咧，其實即係呃鬼你人買嘅啫。OK，anyway，講到呢度咧，就唔好成日同我講鐵打，唔該你嚟到話俾我聽你喺邊度痛嚇。因為其實我唔係話我冇鐵打，而係鐵打係治療啲急性或者慢性嘅扭挫傷方法之一。裏邊咧有推油按壓，再加上咧我哋啲中草藥去敷，令到你受傷嘅韌帶或者筋骨咧就唔好再發炎。其實但係呢樣嘢敷藥咧又唔可以話有外傷擦傷嘅表面上邊嘅嚇。咁所以咧你如果真係跌親嘅時候咧，其實你要留意下你自己個淤血出咗嚟未啦，有冇腫脹啦。有時你扭親咧，又的確連個淤血同埋腫脹咧都係冇出嚟，但係並唔代表你冇扭親喎。咁所以咧都係揾個醫師嚟睇下比較穩陣嘅。
咁最緊要記住，針係可以日日針灸嘅，但係中草藥嘅敷藥係唔可以日日敷嘅。我都驚俾同行針對下，就真係唔係日日敷㗎。咁我哋都聽過有啲客咧話要敷1個月，下集再見啦〜